多謝各位啊嚇。咁其實我相信政府都會講翻佢個加嗰個費用嘅嚇，或者加費啦嚇。咁所以醫管局其實係執行嘅嚇，咁但係都可以俾啲意見啦。嗱，咁講翻新加坡先啦。其實新加坡如果大家都知道咧，新加坡咧就政府係俾即係如果唔係好窮嗰啲咧，其實佢嗰個資助係講緊75%嘅，無論住院啊、藥費啊、癌藥都係75%。咁幾時先要高啲咧？就係嗰啲癌症嘅病人，即係癌症病人同埋要好窮嗰啲啦，就80%。咁你話咦？咁剩翻嗰啲係邊個俾咧？咁頭先都提到啦。咁有講者就就係個儲蓄啦，呢個就係一個強制嘅儲蓄嚟嘅。另外一個咧就係叫Medishield，係一啲保險嚟嘅，醫療保險嚟嘅。呢個又係強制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香港咧，其實我哋整體嚟講咧係超過90%嘅資助嚟嘅。如果睇翻藥物咧，我哋已經差唔多超過92%。如果整體嚟講咧，就平均啦90幾個 percent。好啦，咁其實香港都好好嘅，所以點解有啲人講話身在福中要知福咧，就係咁嘅原因。因為如果你睇下新加坡啦新加坡其實佢有好多點樣 sustain 嗰啲癌藥啦，其實佢有癌症嗰個藥物嗰個表列嘅，佢分開癌藥嘅，就唔同醫管局嘅，即係整體有一個藥物名冊，佢癌藥就另外一個名冊。咁但係嗰啲資助喺邊度嚟嘅咧？資助佢要靠當然啦，頭先我講嗰啲，另外就係 donation，即係嗰啲有心人士嗰啲，所以佢個持續性咧都係要有啲研究啊。好啦，咁講翻今日啦，因為事實上嗰個加費啦，咁大家都知道啦，而家啲藥物咧就係15蚊16個禮拜啦，即係一個禮拜都唔使1蚊啊。咁大家知道坐一程車都要2蚊啦嚇，咁我哋藥物唔知點解成個禮拜先得嗰1蚊都冇。咁所以呢個都係要檢討。雖然頭先提到啦，彭昌都提到啦，以倍數增加咗，但係你就算而家20蚊4個禮拜都好啦咁其實都唔係好，即係我唔知即係各有各嘅睇法啦咁但係嗰個原則我要講下嘅，因為其實政府推行呢個即係有加有減啦，其實佢唔係冇淨係加嘅，佢有減嘅有啲減，即係話一陣間會講下嗰個安全網會擴大啦。或者即係中產會係喺即係佢要俾錢嗰度會減少啦個原則就係佢承擔唔減嘅，即係佢就算加咗費用之後咧，佢唔會攞啲費用去嚟俾人工或者建設嘅，係會用翻喺個服務嗰度，即係病人嘅服務。能者共付呢個唔係能者多付能者多付好多時有人反感嘅，即係點解我有能力要俾多啲咧？所以佢係共付即係 co-payment。咁佢共付咧就唔係話你俾晒嘅，即係一陣間會講下少少。有加有減，我頭先提過啦即係其實係有加，當然有減啦呢個減就減個負擔啦咁同埋嗰個高度資助嘅，咁其實佢都係維持翻90%嘅資助嘅，即係佢唔會話加咗費用之後去到好似新加坡得80%或者就仲低啲75% 嘅資助。咁同埋嗰個 implementation 咧個執行咧都係循序漸進嘅佢講緊5年嘅。咁當然啦，我唔知藥費會唔會係今年年尾或者出年年初會加藥費啦咁但係嗰個進程咧係講緊5年先至慢慢實施，全部實施嘅。咁所以又有時間啦，又有係真係目標為本啦即係邊啲藥邊啲人會多啲受到保障咁當然你純粹睇個數字，15蚊變成20蚊15蚊16個禮拜變為20蚊4個禮拜，數要倍計咁呢個就係大家去思考下啦。咁但係一般嚟講咧，其實啲重症其實醫管局又好或者政府咧，佢目標去資助咧就係啲重症癌症啦，即係危急嗰啲啦咁同埋一啲真係好需要幫忙嗰啲人。咁所以咧有幾點係可以提出嘅，不過我都係要強調咧，就係政府會講翻呢樣嘢嘅，即係我哋係醫管局係講執行咁第一點咧就係如果你睇翻以往嗰個費用減免機制咧，佢係用127500蚊為呢個基準嘅，即係個家庭嘅資產咁咩叫家庭資產咧？即係包括嗰個即係有做嘢，即係有收入嗰啲啦，加埋你可能有屋啦、呢啲資產啦咁呢個就127500。咁但係當優化咗之後咧，即係實施咗之後咧，佢會擴到個資產限額咧去到505000再重複一次，127,500擴展到505000。咁505000係咩嚟嘅咧？大家估唔估到？點解會用
萬五千咁零丁啦。即係本來係12.7萬係嗰個限額，而家佢擴闊到去50.5萬，係其實申請公屋嗰個限額，就係50.5萬，所以佢就將佢嗰個安全網啊係擴大啊，所以個限額增加。咁啊，同埋個定義嗰個家庭收入咧就會重新定義啦，即係有啲會考慮佢又可能要供仔女去讀書啊，或者有個親戚要，或者佢個家人要照顧長期病患要用錢啊，佢呢啲因素都會考慮埋嘅。所以嗰個家庭嗰個資產咧唔淨止係收入啦，再加呢個有冇樓啦嚇。其實新加坡咧淨係考慮呢樣嘢，淨係家庭嘅收入，即係成員嘅收入加埋佢有冇樓嘅。係其他因素唔考慮嘅，即係你話係咪養緊阿爸阿媽，或者有個仔女係有呢個長期病患，佢係唔會考慮嘅。但係將來咧，政府會考慮埋呢啲因素。嗱，希望呢個俾到大家一個信心啦嚇。雖然你聽到話好似乜都加喎咁，但係佢放寬呢啲嚇，就12.7萬放寬到50.5萬。另外咧就我頭先講係二人或以上嘅家庭，我記住嚇。頭先我12.7萬，咁之上嗰啲就你睇翻政府啲數據嚇。咁另外咧就另外一個琴日新聞我都聽到嘅，其實我琴日新聞都聽到，就係封頂啊嘛。每年嗰個市民用喺呢個醫療咧就封頂1萬蚊啊嘛。啊，咁呢個咧就會受惠嘅人數大約睇先70萬定7萬啊，7萬蚊啊，7萬人係啦。咁所以你見到咧就其實佢都會封頂，呢個係好事嚟嘅。即係你諗下住院啊、手術啊、即係照啊、診斷啊呢啲啊，同埋當然藥啦嚇。咁佢就封頂係每年1萬蚊嘅，呢個係好事嚟嘅。咁當然啦，你話呢啲錢喺邊度嚟咧？就係講啦，就係有啲加咗你個費用，就擺喺呢啲有需要，希望大家可以共同可以享受到呢個減免額，即係封頂額啊。啊，咁所以能者共付係一個其實一個係我覺得係應該係可取嘅，因為佢唔係付好多嘅啫。你諗下嚇，即係我淨係講得藥啦嚇，其他我都唔記得啦。譬如你話急症室嗰啲，因為始終有人濫用啊，或者傷風感冒走去急症室，而家加好多啊，咁呢個就係防止人嚟濫用。但係藥物方面咧，就以往我頭先講過啦，你坐乘巴士都2蚊，冇可能你攞一個禮拜嘅藥，記住喎，係一個禮拜唔理你食幾多粒，你食1粒同食10粒咧都係收咁嘅同一價錢㗎，即係而家。即係佢係用你個我哋英文叫 duration，即係嗰個有幾耐，醫生開幾耐俾你咧，就咁樣計法，佢唔係計幾多粒㗎。即係如果個病人食多粒咧，係着數啲㗎。即係必理痛，如果你每日4次，每次1粒，同一個必理痛每日4次，每次2粒，2粒都係着數啲嘅，因為佢俾嘅錢一模一樣嘅，同嗰個1粒嗰個。咁樣講必理痛咧，我想俾大家聽嗱，醫管局做咩咧？其實係做減少浪費啊，加錢當然政府決定啊，我哋係執行。但係減少浪費係邊度嚟啊？我想俾你睇，我頭先講唔係必理痛嘅，香港或者醫管局咧，醫管局喺門診嘅病人用必理痛咧，每年用2200萬啊，淨係錢啊，淨係必理痛一隻啊，2200萬。咁當中有好多係需要時服食嘅，嗱你計一半啦，係咪都成1000萬啊？即係我哋試過一個Covid 嗰陣時咧，叫啲病人翻嚟攞第二次必理痛係唔攞嘅，第一次俾咗佢之後咧，第二次唔嚟攞嘅。因為佢覺得冇用，即係話如果你有50%，2200萬，你當1000萬啦，係咪？有成70%嘅人唔嚟攞，你話慳翻成700萬港幣，呢700萬就可以引入新藥啦，或者有啲癌症病人需要多啲資助啦，諗下幾犀利。所以點解我哋要減低呢個源頭減廢，又或者要減少浪費，就咁嘅原因咯。得唔得？好，暫時係咁多先。係啦，咁政府一定會講多啲收費嘅嘢嘅，就我只不過係講啲我覺得值得同大家分享，同埋大家聽完之後，咦，原來我都將即係當然你未必有癌症嘅，即係我意思即係嗰個限額會擴展到咁犀利咯，由12萬幾去到50萬咯個限額。不過補充嘅資料就係呢個即係12萬幾到50.5萬咧，其實就因應住個家庭人數去定嘅，係啦。即係如果頭先講嗰啲係3人家庭，即係3人家庭咧，就以往12萬幾就唔合資格申請豁免啦，而家就去到即係50.5萬。咁啊，當然你1、2人同埋4人，總之按照翻個家庭人數咧，就去再定嗰個入息同埋資產嘅申請豁免嗰個上限啦。